陣時咧唔係好開心嘅時候咧，望一望自己隻手，可能會有啲啟示。今日咧帶一個叫做快樂五指法嘅俾大家。先講拇指啦，拇指咧就係講緊我哋要多啲正面嘅思想啦，多啲讚別人啦咁樣。所以平時咧都要攞個手指公嚟讚人哋嘅喎。第二咧就係食指啊，食指咧就係代表緊我哋要保持呢個身體健康啊，所以咧除咗均衡飲食同埋作息定時，仲要享受生活嘅平衡啊。第三咧就係中指，中指咧就係講緊咧我哋要認清自己長處，發揮自己所長，因為中指咧係5隻手指入邊最長最突出嗰一支。咁咧去到無名指咧就係平時我哋結婚嘅時候許下承諾嘅時候用嘅，所以咧喺呢個位置我哋都代表緊許下承諾同屋企人分擔呢種感覺。好啦，最後咧去到尾指啦，尾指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哋咧凡事感恩啊，小事感恩，知足常樂。希望大家記得，多謝晒，拜拜。